Connie，你可以先介紹一下自己先啦。係，好，大家好啦，咁我係 Connie，咁依家嘅正職咧其實係藝人嚟嘅，咁我而家副業咧就係長跑教練，冇錯，係。好，咁不如咁啦，我哋從你一開頭點樣去接觸到運動呢一方面講起啦，好唔好啊？其實我最開初即係喺我未入行之前，咁我都可能有做下少少運動，我之前係跳舞嘅。係咁，但係我有個轉折點就係我入行前參加過健美小姐嘅，其實呢個冇人知道。咁嗰時就原因係因為想減肥啦，咁我就識咗個朋友仔，咁佢係健身教練，咁然後咧咁我就跟佢操，我用咗2個零月嘅時間就上台去比賽啦。咁嗰時就第一次就即真係做運動啦，同埋就接觸產品啊、supplement啊咁咯。咁我哋都知道啦，即係你啱啱提到就係你一開頭係從健身開始啦。咁當時你有冇話係有冇話用緊啲咩產品，或者係有冇話接觸到啲咩產品？嗰時係我記得係食飲 shake 咯，因為我係有少少即係乳糖不耐症嘅嗰時，咁但係New Skin 嘅 shake 係冇即係佢係蛋白係啦。即係所以佢冇動物嘅成分嗰啲啦，咁所以咧就好安心嚟食啦嗰陣時，同埋拉 pad 咯。明白。咁你當時係點樣接觸到我哋公司嘅產品嘅？一開頭就係因為我嘅朋友仔啦，我個健身教練係。明白。咁佢就好好咁介紹我，因為其實咧做運動啦，即係譬如話係健身又好，其他運動都好，其實運動嗰個肌肉修復好緊要嘅。咁所以 supplement 對於我嗰陣時嚟講係，因為我有短時間喎，即係我覺得幾個月時間去操咧，所以係要有好多唔同嘅補充品去 support 咯。係。咁到你去真係我哋大家後尾都知道啦，你就加入咗 ViuTV 啦。咁你可以講一講你成個即係入咗 ViuTV 之後啦，慢慢點樣去接觸到長跑呢個運動？因為應該大家都知道啦，你而家除咗係演藝圈演藝人之外咧，你仲係一個長跑嘅運動員㗎嘛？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即係 ViuTV 嗰個節目，就係公司冇俾我跑馬拉松，咁就係前年嘅節目嚟嘅。咁嗰時就我即係跑步對於我嚟講係純粹係減肥嘅啫，我冇諗過自己可以跑超過10K 嘅，亦都冇諗過自己可以跑42.195公里嘅距離啦。咁就因為個節目嘅關係，所以就我哋用咗唔夠1年嘅時間，就 train 我哋幾個 artist 去完成一個馬拉松比賽。咁話即係拍完嗰個節目之後，我以為自己拍完就算啦，但係唔係喎，真係勁中意喎。上咗人咁樣。係啦，即係。超中意咗長跑，唔係跑步咁簡單，係長跑喎，即係講緊馬拉松。咁所以就即係拍完節目，跟住之後上年其實我成年都係繼續 training 啦，跟住繼續去報唔同嘅世界各地嘅比賽啦，去過紐約啦，去過日本啦等等地方。咁除咗之外咧，即係中意，我更加想了解佢多啲喎。咁我就再報多個長跑教練嘅 course 啦。咁所以依家就雖然我唔係正式收身嘅長跑教練，但係我喺自己嗰個跑會裏邊都開始教緊一啲小組啊，幫佢哋寫下 program 啊咁樣咯。OK，已經好犀利。而家慢慢努力緊。當然啦，即係你除咗有演藝嘅事業之外啦，咁你而家仲要兼顧埋呢一個長跑選手嘅身份係嘛？咁大家都知道，即係演藝圈好多時睡眠不足，又或者係四圍飛去拍攝啊等等呢啲，咁你到底點樣去平衡中間呢樣嘢，去令到你身體係 recover 得更加好咧？其實真係supplement咯，我真係好中意食supplement，我係supplement達人嚟嘅。因為我自己咧，我其實瞓得唔係咁好啊，即係加上啲做嘢時間其實都幾唔定時啊，咁所以。有時候真係瞓得唔好啦，咁而且我練跑咧，香港又熱喎個天氣，咁所以其實可能真係要5點幾起身，即係準備出去跑步，因為太熱啦香港，即係會即晏晝跑步會中暑，咁所以就成日都長期唔夠瞓啦，咁我真係會食好多唔同嘅 supplement去補充翻我呢個問題咯，同埋我而家有食緊 R-Square 咯，對於我跑步嘅氣嚟講係好好嘅，即係因為跑步。肺部係好緊要嘅，咁所以R-Square 我都食咗一段時間，咁所以我覺得係真係幾好。明白。
你有冇話即係本身用開譬如我哋公司嘅咩產品啊，或者係咩 supplement 係比較多啊？咁佢對於你嘅功效係點樣？即係啱啱提過啦，除咗 R Square 啦，咁當然就係即係大家如果對於 R Square 陣間有啲咩嘅問題，亦都可以陣間嘅環節都可以向我哋嘅 Product Educator 查詢翻，係啦，咁可以繼續即係講講你會除咗 R Square 之外，你有冇用有啲咩產品啊，或者有冇食緊啲咩其他嘅食品啊？其實都好多，因為我都好中意試公司嘅唔同嘅產品。我例如由 Lipad 益生菌呢個，我一定係 keep 住食咗好多年㗎啦。咁如果你話如果係美容儀嘅話咧，我係有用 WellSpa 嘅 WellSpa 啦，跟住 WellSpa 其實真係好好，因為每次跑完步咧隻腳都會真係攰啊嘛，咁所以我會即係攞嚟放鬆翻啲肌肉呢樣嘢係好緊要咯。啱啱你提到啦，即係我哋你通常係用 WellSpa 機嚟放鬆肌肉，不如你同大家 share 一下你通常係會譬如長跑完去for recover 嗰時會用啦，定係可能跑步之前都會用一次？其實我冇乜特別話一定係跑前跑後，總之我隻腳攰，我就會想用咯。或者我覺得嗰個位好似腫腫地啊咁樣，我都會用下咯。對消腫嘅效果。係啊，真係。咁不如另外我哋都想問一問啊，就係即係而家市面上有咁多唔同嘅 supplement 啦，有咁多唔同嘅產品啦。咁你覺得我哋啲 skin 嘅產品同其他唔同嘅品牌有冇啲咩唔同嘅地方吸引到你去 keep 住用啦？去即係發掘多啲唔同嘅 supplement 其實。我覺得係嗰個品牌嘅歷史咯，同埋佢嘅產品嘅監管咯，呢樣嘢令我放心，因為食落自己個肚度係，即係你唔可以隨便去買一啲牌子，又或者係一啲，就算佢係好大牌子都好，即係可能食完之後冇乜 feel 嘅，我覺得有 feel 好緊要嘅，即係你食完之後係有用有效果，呢樣先係緊要，同埋要安全咯。咁而呢先係我覺得有 feel 同埋有效果同埋安全嘅。明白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我揀原因咯。好，咁多謝晒 Connie 你今日嘅分享啦。咁我相信在座咁多位應該都係身同感受㗎，因為大家都係做開運動啦，本身都係從事開健康產業嘅。咁其實我哋食嘅產品，又或者係我哋用嘅產品，佢哋嘅質素啦，或者係嗰個功效，對於我哋嚟講一定係十分重要嘅。咁今日再次多謝晒阿 Connie 你嘅分享啦。好。